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西。今次就係第一次拍呢個化妝嘅過程，就係小我郎嘅呢個造型嘅化妝過程啦。咁同埋想拍埋我今次試影嘅過程，即係記錄，都係我今次用咗啲乜嘢，希望大家會鍾意啦。咁事不宜遲就開始化妝。其實係呢個素顏嘅狀態，我已經做好咗呢個保濕啦，但係對我嚟講都係有啲太赤咯。之後就係發夢。唔記得隆重介紹一下一個好靚嘅貝殼盤，其實係我機緣巧合之下買嘅，我覺得佢好靚啦，但係咧佢啲配色完全唔啱我咯，即係你諗下邊個出街會化呢個配色嘅妝？然之後我發現小我郎係呢個配色咯。大概就係咁樣，大概係這個樣子。佢而家喺呢個狀態，我而家要上頭啦，我好驚啊！大概係咁樣嘅感覺，因為呢個係我自己揀嘅顏色咯，我用萬用筆去整嘅一頂小我郎。其實我上兩三次出嘅時候都係用緊淘寶上面嗰啲現成嗰啲域，但係我覺得隻色唔係咁似，自己覺得啦，可能係我有色盲，所以我就自己揀咗一頂，我用咗好聰明嘅方法，咁樣就唔會夾到隻耳仔好痛。佢隻耳仔勁多鯨鱗框眼咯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我盡咗力㗎啦。我好努力，因為我本身一粒耳窿都冇。呢個角度睇好啲。好啦，跟住我就要換衫。咁我而家已經整裝好，即係着好衫啦。跟住我就要搬我啲嘢出去出邊啦。我諗咗好耐，今日要搭 Uber 過去定係搭巴士，跟住最後諗咗下，有啲緊缺，所以就搭巴士過去。我要搬我啲一大篋，我想講啲嘢仲重過我去日本旅行咯。我唔知想點。我而家真係好似走難咁樣，然之後我仲有多個背囊仔咯，笑死！
家就係到咗屋企，我要準備拆我嘅假髮。但我想講一件好好笑嘅事，就係咧，我除咗個假髮同個髮色同小樓郎係一樣嘅咯。到咗呢個痛苦嘅除。呢個膠紙係我用過最容易撕同埋冇咁容易起水泡嘅一隻膠紙，非常好用，冇咁痛咯，係，同埋佢拉嘅效果都好好。又唔係話真係完全似，反而佢比較似公式嘅髮型多過而家呢個髮型咯，但係都好似，係有啲一笪笪咯。雖然我個頭髮係，拜拜。好啦，真係完啦，拜拜。